好啦，各位各位網友早晨啊 ，Good morning 嘅 everyone 啊，我係一個齋乜啊，咁好啦，話説嚟講乜撚嘢咧？今集就咁嘅，梗係屌下雲福苑單嘢先啦，因為又咪有單嘢咧，我唔撚記得講嘅，就係咧話説嗱，佢而家雲福苑咧燒到咁撚樣咧，照計嚟講咧應該停水停電啊，就應該呢啲 lift 上唔到去噶嘛，但不過而且咧佢哋仲未放啲家屬咧去執嘢嘅，點知有一撚樣咧就拍片咧。就影撚住捉正黃腳雞啊！影撚住乜撚嘢咧？就影撚住雲福苑咧嗰啲廢墟單位度咧，傳出一啲光啊！嗰啲光係電筒啲光嚟嘅，咁代表乜撚嘢咧？係咪真係撚樣咧？喺入邊度啊揾嘢啊，甚至可能係盜墓咁樣咧？其實盜墓咧睇起身真係好撚貼切嘅，大佬。首先，如果盜墓嚟講真係喺入邊偷嘢嚟講話咧，係邊啲人可以先入到去咧？如果假如仲未開放俾人去執嘢嘅話，咁一係就黑警阿蛇，一係就消防員，一係就係嗰啲工作人員。咁你邊撚過去揾呢個雲福苑入邊抄嘢咧，都係有嫌疑㗎啦。大佬你好話唔好聽，你又唔係家屬嘅，你係應該揀完啲嘢㗎啦。咁你喺入邊用電筒周圍照去抄嘢做乜撚嘢咧？同埋嚟講啊，另一個神奇地方啊，就喺雲福苑竟然下邊冇人去守撚住嘅，冇掩雞籠咁樣樣啊！你諗起咧，海老我話齋咧，你諗起嗰陣當年慈禧有套嘢咧，係唔知係咪大軍閥啦，就講啲軍服咧，嗰啲軍閥咧就係盜墓啊！而嗰啲盜墓啲軍閥嚟講咧，仲要係看住慈禧陵墓嗰啲軍閥嚟嘅。咁你又諗起一樣嘢啦。如果咁樣嘅，係咪真係嗰頭近啊？監守自盜啊！即係嗰邊方便啊，嗰邊偷撚埋咧，食撚埋靚撚埋咁樣咧。其實講真，雲福苑咧，我唔應該話報應啦。但係不過你班撲街咧，之前做藍絲啊，之前建制嘅話咧，呢啲可能就係你嘅因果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唔係 Kenny， 我唔會咁啦黑涼薄話你抵撚死嘅。不過咧，大家以後做政府嘅狗，做韭菜同埋做藍絲咧，小撚心啲啦。雲福苑就係最佳例子啦！你雲福苑嚟講有唔少撚樣咧，係支持政府嘅。呢家你胡力標拍到你塊面正一正啦，所以日後嚟講咧，寧願反政府就唔好撐政府，除非政府係我話事嘅啫，係咪咁講啊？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我而家食早餐先啦。真係有時咧，真係做人嚟講咧，真係咩正宗，一係做一個和尚敲下鐘咁樣啦。當然啦，話説尋晚嚟講咧，同啲網友咧就有少意見分歧咁樣啦，冇話爭執啦。咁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我依家嚟講咧食嘢先啦，嗰日係咁啦。